原來每一個照顧老人家嘅人，唔通真係要學返3個月護理先至可以照顧老人家咩？呢啲咁突然其來嘅事情唔係可以預約㗎嘛？其實點解我會成立瑞晴製作社呢？主要原因就係因為照顧咗我媽媽16個月，嗰個感觸良多，所以我決定開呢一間嘢。有一次入咗醫院啦，整污糟咗件衫，我就想同佢換，因為佢隻手已經唔可以屈曲㗎啦。咁我又等唔到護士嚟喎，我想同佢換衫嘅時候，差啲真係整斷佢隻手。其實咧，我媽咪咧都好貪靚嘅，所以佢其實攬啲口水肩啊，整個咁嘅膠袋遮住個尿袋套啊，其實佢都唔係好開心、好願意嘅。仲有坊間咧，亦都好少選擇，唔通難道得我媽有呢個需要咩？所以我亦都覺得好奇怪。瑞晴係有一個好深嘅紡織技術嘅一個背景啦，因為我媽媽姜太啦，同埋師傅嘅過往幾十年累積嘅一啲好深厚嘅技術同埋功力啦，實用同埋時尚係可以並存嘅，唔係二揀一嘅。只要有用心去設計，去了解使用者嘅需要，係一定可以將美學同埋功能性合二為一。特別係我哋見到嘅好似被忽略咗嘅一群，可能係長者、身障人士。咁其實佢哋除咗可能身體上面你哋最顯而易見嘅佢一啲病，而令到佢要着啲有功能嘅衣物之外，其實佢心裏面一定係對時尚、對設計都有一個追求。咁點解會入學校呢？其實亦都係要講返一啲少少嘅故事啦。其中有一個婦女，佢個仔咧就係有啲中度自閉啊，都幾鬧教嘅，係啦。佢就好擔憂，成日都好擔心佢個仔將來嘅生計點樣啊，將來嘅生活點啊，佢過身之後佢點啊咁。我都感覺到佢啲母親係好痛苦嘅呢個思維。好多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年輕人，其實佢哋都好需要有一個共融嘅學習同埋工作環境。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推進咗去入特殊學校推廣我哋呢一個職向培訓嘅一個好大嘅里程碑，亦都係我哋希望透過呢個在學嘅職向培訓去推廣一個在職嘅共融。因為我成立呢個工作室，咪想幫助有需要嘅人啦。但係我當時嚟講呢，我都想請一啲好叻嘅車板姨姨啊、姐姐嚟做。但係因為你知香港嘅製造業已經係即係式微咗好耐啦，咁可能即係要揾呢啲車板姐姐姨姨都唔容易喎。咁但我突然間又諗下，點解我唔可以幫另外一撮人呢？咁我就同一啲社工傾偈，我就揾咗一啲基層婦女，由佢哋唔識教到佢哋識，等佢哋亦都有謀生嘅技能，可以賺返啲買餸錢。一步步走落嚟，我哋除咗請一啲弱勢嘅婦女之外，我哋仲請咗好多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年青人。最至關重要嘅係一啲可能而家香港人冇乜好 value 嘅一啲車縫技術，或者當中透過車縫工作而係可以產生嘅一啲工作同就業機會，呢一樣嘢係我哋要抽返個精髓出嚟去發揚光大。荔枝角係我哋瑞晴嘅起點，我哋喺呢度成立咗一個細細嘅製衣工廠，然後我哋今年好開心可以喺天水圍同到一間特殊學校去合作，將我哋嘅共融理念帶埋入去學校入面。我哋而家喺北角會開一間共融生活概念店 Boundness， 我哋希望透過 Boundness 可以連結社會更多唔同嘅族群，去一齊建構一個共融社會。
其實有咩精神承傳落去呢？我自己覺得最緊要，我哋嘅團隊將來承傳就係睇下當時嘅社會有乜嘢小眾嘅部分，我哋就幫呢啲小眾，唔係因為賺錢，亦都唔係因為怕浪費時間。我覺得係要延續呢個精神，就去幫人。我希望10年後嘅瑞晴係眾多做無障礙服飾或者共融服飾嘅其中一個。其實7年前可能都冇乜人認識咩係無障礙服飾，甚至共融服飾。咁而家開始多咗人認識之後，我希望係都會推動到更加多人會願意去為呢一個目標而進發。